身經百戰啊，咁易殘咩？你咁嘅樣都仲唔算殘？我仲同你抬緊床啊，殘！誒，喂，唔見到佢嘅？喺度，我車仔白車嚟咩？喂，唔好周圍走啊，因住俾人丙啊！我都怕人丙嘅咩？哇！唔得啊！唔可以西住諗㗎，唔好夾翻嚟啊！大佬，咁啊炒啊，應唔應啊？唔得嘅，冇啦，食食，唔該，一張。係你邊個啊？你新年真係靚啊！貴姓啊你？我係想同你做咩做？唔係咪埋嚟？我打你㗎！走啊！喂，你黐線㗎你啊！哎呀！哎，你做咩啊？呢個樣我唔識佢㗎，冇啊！我係想同佢做。哦，我明，佢以前都試過咁騎我㗎啦。嚇，冇所謂啫。喂，佢走咗，頂你個肺啊！阿敏啊，阿敏，你兩個仲喺度講，你幫我拎起佢。自己搞唔掂，揾人幫下手咯。你使唔使幫我哋手啊？喂，你做佢啊！要別作事用也要打攪。姑姐，姑姐，唔通出咗九龍？咁今晚冇飯開。遺書，唔係嘛？姑姐啊，姑姐唔好喺度咁樣搞，姑姐開門啦，姑姐。你個衰仔啊！你唔使理我㗎啦。你有我死咗佢去啦。姑姐啊，開門啦，姑姐。你有我死咗佢去啦，衰仔你又唔肯結婚，我對唔住你個死鬼老豆啊！姑姐啊，姑姐開門先啦。姑姐，姑姐，你吊頸嚟食餅啊？姑姐，開門啦，姑姐。鎖匙啊！鎖匙喺邊啊？櫃桶啊！櫃桶，咁我點嚟攞啊？要撞入嚟啊嘛！衰仔撞入嚟。哦，咁撞啊！喂，等我。姑姐，快啲解咗條繩啊！姑姐，你做乜自殺啦？哎呀，你個衰仔啊！我叫你整條繩，唔係叫你整條頸啊！安心去，我一定同你報仇。小心佢隻右手。月女，算啦，忙咩？忙都有飯食咩？阿爸，點解晶哥咁開心，笑到唔停得口嘅？阿晶啊，
唔好嚇我哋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冇事，我哋輸晒你1000萬賞金都冇事。係咯。傻啊傻啊，有冇嬲？阿晶，你唔好強顏歡笑啦！我聽得出你歡笑嘅背後係充滿咗憤怒、絕望同悲哀嘅。係咯，你唔打都鬧下，好唔好？既然係咁，我哋已經決定咗啦。以我哋4個年青力壯，可以照顧你下半世嘅，你可以安享晚年啦。睇下人哋啊衰婆，佢哋輸晒個 friend 啲錢啊，人哋聲都唔聲下。我而家又唔係賭錢，入咗 BBC 銀行啫嘛，起碼有4分一攞翻啦。你唔俾人哋扮大方㗎？你知我個人不嬲幾大方㗎啦。講咁多做咩啊？食嘢先啦，啊！錢財身外馬，我哋講錢嘅咩？哦，係。我哋之間講心噶嘛，係嘛？啊，食啊！啊，快啲！好食到唔停得口咧，啊！唔好乾梗啊，飲啖可樂啊！飽未啊？食支煙添啦！兩位，阿彪叔，你輸我成千萬我都唔肉痛，你唔係咁就嗌痛係嘛？唔痛，話唔痛，出晒血啦！冇事嘅，我流少少血啫，都唔夠你大髀咁大劑啊！係啊，幾時插㗎？當住你面插噶啦，真嘅，你唔係痛係嘛？好痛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哇，斷案啊！我走啊！快啲走啊，衰婆，走啊！喂，講咩啊？攬咁實唔使盤啊？快啲啦！唔好自己扮嘢啊！我冇插過你啊！玩下啫，唔好意思啊。阿晶，話晒你係師傅嚟噶嘛，點解立亂插佢哋咧？我插你噶，佢哋輸咗我成千萬獎金啊，淨係插就算俾面㗎。咁就唔係插，用槍揦佢。企定！牛皮，嗱，如果你仲唔娶老婆同我哋牛家傳宗接代咧，我而家就即刻去吊頸俾你睇啦。你表妹有信嚟喎，你諗咩啊？諗到發晒牛竇。我諗起11歲嗰年，我同表妹喺村口俾人蝦，又係有個自稱牛氏傳人嘅無面人幫你打倒晒啲流民噶喎。哦，你仲記得？記得。喂，講起你表妹啊，婉君啊，佢就嚟由丹麥翻嚟噶啦。係啊。姑姐啊，我想有件事同你商量啫。咩？我想出九龍揾名師學藝啊。試埋佢啦。可以重振牛家聲威嘛？喂，我哋牛家係名門正派嚟噶吓，你冇出去學埋晒啲3教9流嘅功夫，似咩？我知牛市場好勁，但係到我呢代失傳啊嘛，我真係揾啲名門正派噶。邊一派？新精武門。係嘅，我明。阿陳老闆，你唔係唔知道我劉晶師傅份人，一向都頂天立地，點會話呃你筆裝修費先得㗎？但係我打拳得翻嚟嗰筆獎金，真係俾嗰4條老嘢攞去輸晒啊嘛！我知道佢喺邊，就一早去揾咗佢，攞翻啲錢翻嚟啦，使乜同你講咁多嘢咧？你告我都冇辦法㗎，我真係希望你能夠冷靜啲，去洗個面先，再飲啖熱茶，慢慢聽我解釋。喂，少仔，借唔借到錢啊？梗係借唔到啦，佢老豆而家咪斬我咁滯啊！使唔使啊？嗰幾萬銀紙都唔借啫，點會話斬你啊？又，哼！你個斬我係新聞啊！豬女話俾佢老豆聽啊，佢而家大咗肚啊！咁啱啦，你揸家要同豬女結婚，然後謀埋佢老豆副身家之後再毒死埋佢。哇！為咗錢你浪成咁啊！使乜講啊？我哋家正所謂山窮水盡，你娶咗佢都算係搵翻好住家，同埋我哋而家住緊呢度，都係佢契媽嘅咋。唔得咩？要贏2份，我話咗俾佢老豆聽啊，話你都有份喐佢噶。喂，你咁嘅說話都講得出？喂，上次喺更衣室嗰個嘢阿敏仲嬲到我而家，聽唔聽到啊？我同佢解釋到現在啊，佢都係有少少信我唔係搞基嘅咋。你而家仲講啲咁嘅嘢？有冇人聲揾你啊？我唔同你講咁多，嗰幾萬你同我搞掂佢啊！
係你？係我啊，劉師傅。你上嚟呢度做咩？又想喺後邊揞我咧？哼，冇咁易，你即刻同我消失，走。上去睇下佢喺唔喺度先。入去。喂，你又趕我走，又扯我入嚟，放低啊！我哋咁前言不對後語噶。我自己都好矛盾，我對你簡直又愛又恨。恨我諗到，愛我諗唔到喎。噓，冇咁大聲啊！你嚟搵我做咩啫？我嚟搵你拜師學藝啊嘛。有得諗嘅，有冇錢？哇，乜你咁市儈？錯啦！想當初我去拜人哋師嘅時候，都一樣要俾老毛啦。所以話呢啲根本唔係市儈，係規矩嚟。咁規矩即係封幾多啊？3萬。哇，yen 啊！3萬只不過係上期嚟咋。喂，呢位係乜哥係嘛？你幫忙同我應付出邊嘅包租婆，話我唔喺屋企，學費嗰度有數講啊！點解逢識路工人都係咁老賭嘅咧？係咪想梗啊？哇，收唔到租唔使喊得咁犀利啊嘛，包租婆。我唔係包租婆，我係豬女，幫我拎行李。豬女，正哥，喊咩啊你？仲攞晒啲行李上嚟做咩啫？我已經決定離家出走，我要同瀟灑阿哥私奔。私奔？喂，你有冇同阿瀟灑商量過噶？呢啲嘢係唔使商量噶，一廂情願就得噶啦嘛。咁點得噶？俾你老豆知道，我死梗噶喎！一定係你老豆打電話上嚟，你仲唔快啲同佢解釋下？我啲衫已經拎晒出嚟噶啦，我無話可說，我唔聽。點到你唔聽啫？你同佢講話，你話你攞啲衫上嚟洗咁咪得咯？哇，你咁講都得啊？我都真係牽強啲，啱啦！你咁多嘢講，就等你同佢老豆講啊！喂，完全同我冇關嘅喎。對唔住，西伯，係朋友，男朋友，男朋友，可唔可以講得咁得意？你講咗去邊啊你？個女仔嚟叫阿敏喎。喂，喂，阿敏啊，阿晶啊，正話我講。男性嘅朋友咧，即係普通嗰種咧，當然唔係你諗嗰種男性朋友啦，絕對唔會係上次喺拳館嗰個基佬咧，有乜可能？你識我咩？我頂你個肺！喂，冇基佬喺度咧，有冇基佬喺度啊？冇啊，冇啊，唔係我邊有整個弄怪啫？馬敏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其實喂，我又俾你累多我。喂，阿敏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其實我一路都好掛住你嘅，你再聽清楚啊！我想你嫁俾我，細伯係你啊！你好嘛？你嫁俾我啦！唔係，咩啊？豬女冇見過佢喎。佢私奔咩？關我咩事啊？哈哈哈！細伯你真風趣啊你。喂，收咗線，唔知會唔會自殺？梗係唔會啦，係都上嚟懟冧你先。你阿爸，唔好嚇我，唔好嚇我！你死基佬冇嘢講啊！快啲同我頂住啊！唔關我事喎。細伯，乜你都要着裙嘅？個口咁臭，你係邊個啊？哇，你聞到啊？你口唔臭啊？你揾邊個啊？我係呢度嘅包租婆。包租婆大晒，識唔識大奶牛啊？信唔信喐你啦？我話知你奸我啊！喂，你揾咩啊？你到底揾咩啫？我揾翻啲租啊！喂，溪良，住你搞乜鬼嘢啊？我沖涼噶。係啊，咪喺度沖涼咯。哎呀，該會咯！你女仔人家無端端喺度沖乜鬼嘢涼啫？喂，唔好阻住我哋啊！我哋仲要鴛鴦汽水啊！你講咩啊？唔係啊！你冇亂講啊！溪良唔係啊！你越大越壞啦你！陰之之喺度同呢個木嘴鴛鴦汽水，我而家即刻翻去話俾你話知。唉，溪良，喂，追啦！起身去追啦！起你個死人頭，行濕路！喂，溪良，佢唔出嚟追你喎。咁劉師傅可能有事？劉師傅，劉師傅，劉師傅未歸啊！哦，哇，你嚇死人咩？抄咩頭先？我抄啊！你喺度？喂，呢座老虎都唔會開噶。冇人為開門啦，咪由佢敲咯。當冇人喺屋企唔得。咁人哋唔可以大腳破門而入。哇！你把死臭佬你！喂，你哋兩個仲講，快啲翻出去啦！唔係阿爸見到我哋三個，快啲出去頂住！解釋噶啦。我喺度扮沖涼。知啦，哦喂，
邊度啊？世伯，我一刀劈死佢！咁我同你一齊咪？佢喺邊度啊？冷靜啲，放低把刀先，過嗰邊先講啦。嚟，查實就唔關我事。唔關你事，明明見到豬女攞個行李上嚟，唔關你事。佢冇上過嚟，世伯你真詼諧。豬女又點啱我得㗎？佢好失禮你咩？啊！你今日想賴帳啊？啊！係我高攀唔起啫，我啃唔落，咁你冇要我夾硬啃一句啦，係嘛？如果我揾到個衰女出嚟，到時你唔啃啊，我都真係食到佢㗎啦！唔係你世伯，廁所冇人㗎。我仲唔捉到你個衰女？喂，喺沖涼缸未水唔使斬啊嘛？死啦！其實你唔使解釋啦，我個人一向都好開通嘅，真係估唔到你好眉好貌，中意玩屎忽嘅。咩啊？你嘅屎忽？後庭花。嗯？後庭花個屎忽係你？啊！你仲想扮嘢添啊？有個男人浸喺你個浴缸裏邊啊！你仲唔承認玩後庭花？你見到個男人喺浴缸裏邊啊？係啊，係。我有個秘密想話你知，但係你千祈唔好話俾第二個聽。其實我係中意男人嘅。你終於肯承認啦咩？阿晶，係。人哋點講，我都唔肯相信。但係到而家，我唔信都唔得啦。你聽錯啦，朱伯你又睇錯，大家誤會。其實呢間屋唔會有第三個男人。哦，我就睇錯，佢就聽錯，係呢一個人冇錯。好，我而家證實俾你睇，如果入邊嗰個唔係男人咧，我就仆街死俾你睇，衰仔！企喺度，你快啲同我出嚟！啊！我哋出去先。我唔聽啊！嗱，你話俾我聽，佢邊忽似女人啊？老伯，佢忽忽都似女人啦。你個衰女真係上咗嚟，哎呀！快啲搭咗帶佢出口度啦！阿爸，我唔攰啊，你有心啦。唔係俾你坐啊，我要仆街俾人睇啊！我頂唔順啦。係佢？係我啊！你咪住，全能嘅上帝，唔好再作弄我啦！我已經受夠，求下你幫我解開呢個死結啦！張大哥，乜咁人齊啊？瀟灑，你嚟得啱啦！你快啲同佢解釋下啦！呢單嘢唔關我事噶嘛。唔關你事，唔都關我事啊！你咁濫交嘅，真係唔負責任。張大哥，豬女，我啊！講得好，瀟灑你個仆街。對唔住，我冇說話好講。我以後都唔會再見你。隨便。係，得啦，我知。滿意未啊？滿意未啊？滿意啦嘛。硬頸唔送。有咩講嗱嗱聲講埋佢啦，唔爭在。啊，原來我唔係高你好多咋。你睇住啊你！咪理我啦，我冇事啊。女人啫嘛，呢個唔啱咪第二個咯。梗係啦，使你教咩？係啊。不過呢件好難揾噶嘛，陰公。你真係冇用，20幾年嚟你都發揮唔到你嘅功效。而家阿敏走埋，你就更加英雄無用武之地。咁呢嘢唔怪得佢嘅，你睇佢而家都頭耷耷，喊到收唔到聲啦。況且佢唔識講嘢，係嘛？唔怪佢都睇怕要怪你啦啩？你嗰把淨係死人烏鴉嘴嚟嘅，講嗰樣衰嗰樣。有冇咁靚啊？唔通我而家話俾人搏，即係俾人搏咩？嗱，係咪咧？
死到未啊？冇用啊！索住個右手。劉正，今晚係我細佬頭七，你點啊？我要殺你同佢做妓，不過我唔會俾你死得咁易，我要你學我細佬咁斷晒啲手腳，慢慢死。你係咩人？牛的傳人。牛氏葉種，我橫刀係唔同女人打交，呢度冇你嘅事，你走。我哋牛家都唔中意同啲怕女人嘅人交手嘅，翻先。冇。哇！想攞我命咩？我唔信你鐵打嘅。喂，你高手，睇你保得佢幾耐？走。前輩，你咩寶號啊？牛雜。牛雜。阮君啊，你仲未瞓？我等表哥翻嚟啊。唉，10幾年都等咗啦，都唔爭在今日啦。係咧，你知唔知表哥佢幾時翻嚟啊？姑姐，姑姐，翻啦，表哥，阿哥啊，我哋牛家嚟娶新抱啦。點啊？冇事，我想飲啖水啊。表哥，表哥，係你，我等咗你好耐啊！唔好離開我啊！唔好離開我啊！唔會，表哥，喂，你暈咗啊？表哥，阿牛，哎呀，呢啲嚟噶？吓，你諗住佢做咩？咪表哥咯，表哥佢頭先興奮到暈咗啊！表哥嚟嘅，菜立亂俾個心係人哋浸，你快啲放手啦你！你又識浸啊你？你邊個嚟噶你？亂咁中入嚟我屋企？咁我表哥咧？我喺呢度啊，表妹。阿鬼啊，表姨！我啊，姑姐，點啊？有冇得醫啊？佢隻手好麻煩啊，唉，佢傷得好重啊！我而家咧就盡量同佢醫啦吓，我睇佢第日啊，或者掃地都不得噶。咁即係以後打唔到拳啊？我好耐都未試過啦。
起身翻工啦喂！高咗。前輩，請問你高姓大名？喂，你唔起得身住噶，起你快啲瞓翻低，快啲瞓翻低！你未死過咩？真係啊！我係阿牛嘅姑姐嚟噶，千祈唔好凍親啊！你都功夫咁厲害，可唔可以教下我？我識功夫？你講笑咩？我正話用嗰啲咧係我哋牛家嘅鐵打療傷法，同你逼啲淤血出嚟咋。我識功夫。哇！黑衣人，姑姐，姑姐，我有嘢同你講啊！我決定去馬追表妹。唉，我睇呢隻馬好難啊！你帶翻嚟嗰個騎師輕綁過嚟，佢 win 出啊！你連 pace 都冇啊！唉，唔會嘅，人哋自己情有獨鍾啊嘛。而家你係牙刷刷，今晚飲啊，睇你點氹表妹啦！啊，佢神神秘秘咁，仲着住黑衫添。人哋着黑衫啊，梗有理由噶啦。係啊，我都係諗佢有理由啊！我諗佢係女扮男裝，而家仲有一個上咗年紀嘅女人添。你又點知人哋上咗年紀啊？唉，梗知啦，佢帶上嚟波又揼，攞又褪，黑平牙平牙咁樣。食塞米話你啊！我有咩對你唔住啊？我咁辛苦養大你，餐餐煮好餸俾你食，食到你好似個豬佬咁樣啊！而家我鬼唔望你哋牛家絕後啊，冇後啊！我望你冇後，冇後，冇後，絕後絕後！而家做黑心有咩唔好啊？姑姐啊，係啊，練武功嘅人肌肉係唔會鬆弛嘅，起碼去到90歲。係飲杯飲杯飲杯。劉師傅，我表妹婉君啊，嚟飲杯。你中意食嘅燒鵝髀？唔該，有啲似你女朋友阿敏咯。牛姑飲杯。你邊個？大喪啊！幾時做新姑啦？飲你牛皮嗰餐啊？啊？你慢慢咯。等我懟冧你個騎師仔得。係飲杯飲杯飲杯，飲杯，喂飲杯，喂，過去敬酒啊，同新娘係。新娘係啊，帶表妹過去啊。我中意食咕嚕肉啊！誒，表妹，你過去同新娘敬酒。飲杯啊！去啊！快啲啊！又好，我快翻嚟啊吓！啊，過嚟啊！誒，金太，我表妹婉君啊！大家好嘛？嚟啊！飲杯可樂佢好嘛？哦，好啊。猜杯，財拳啊！唔識， 10-20，都唔識。時時找笨木馬，食得㗎？咁你識咩？咁簡單啲，猜包剪揼啦。 15盤8勝，15盤8勝，輸就飲晒佢。咁玩下冇所謂嘅。開始啊！集數先。誒，整件正嘢。唔食咯，咁都詐影，點多你一拳，輸咗飲晒佢。冇問題，再猜過。誒，而家唔猜啦，鬥個第樣啊！好啊。鬥乜都得啊嘛。好。嗱，你話噶吓，鬥乜都得噶吓，你聽住吓，佢話鬥乜都得噶。我咧就睇下邊個條頭髮長。前輩你似乎矛咗少少喎，鬥頭髮長我梗唔夠你長。係咩？唔一條頭髮㗎，喺你嘅身上邊咧，任何一條毛長過我呢條頭髮咧，都當你贏一笨。
咦，條鼻毛啱啱長一寸喎。嘔晒未啊？姑姐，你受咩刺激啫？飲咁多啊？喂，嘿，咪為咗你演軍啊嘛，拱我冷佢啊！你咪唔中意我？唔係啊，你好掛住佢啊？你可唔可以多愛佢一陣？咁我就心滿意足。逼翻啲酒氣出嚟先。你又話唔識武功，但係頭先嘅情形，你有冇得解釋咧？有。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你琴晚飲醉酒，所以搞到我眼花嘛？係。哇，唔係識輕功咁勁嘛？你淨係睇佢連你條爛炭都養到咁大，就知係高手嚟。仲有，你覺唔覺佢嘅身形好似嗰日救我哋嘅黑衣人？係喎，唔怪我講起黑衣人咁嬲啦。不過佢唔想呃我㗎，冇理由㗎。想知道理由就一定要拆穿佢係識功夫。點拆穿啊？凡係食過夜粥嘅人，一遇到襲擊就會本能咁自衛。你可以睺佢唔為意嘅時候偷襲佢就知。咁即係幾時啊？我諗過嘅，食飯嘅時候最啱。我就以抌筷子為暗號，你一見我抌低雙筷子就兜頭嚼佢，唔好俾面我。為咗揾出真相都要咁做啦。翻去。我哋未買齊嘢嘅喎。買埋先。啊，唔知表妹中意食乜？咕嚕肉啊嘛。誒，你點知啊？我估下㗎咋。咁你中意食乜先？燒鵝髀咯，買半打翻屋企。哇，表哥，你點知我中意食咕嚕肉㗎？係劉師傅講嘅。嚇、我都係估下㗎咋，咁都估中啊？嗱，我夾嚿你至中意食嘅燒鵝髀俾你啊！啊，你又估到佢，佢又估到你嘅，你兩個都估到咁聰明嘅。哦，唔該，姑姐。表哥啊，我要豉油啊！啊，唔可以拎。唔該。喂，你叫乜水話？好話啦，在下劉晶師傅。劉晶師傅添啊？唔怪你估嘢咁叻啦。都唔係嘅，我估你啲嘢估錯晒啦。估錯咩有？我原本估你識功夫嘅，點知原來你唔識嘅。
你寫咩？冇嘢啊。豉油啊！咁好，佢唔當嘅。衰仔，你癲咗啊？喂，你又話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姑姐做錯啲咩？你要唔聲哼佢雲精啊？我咁大仔姑姐未打我，依家我打姑姐，你整衰人嚟噶。你咁都睇唔到？你頭先右直拳中正佢雲精，佢一啲事都冇啊嘛！你話晒都風佬咁大個拳頭，普通一個女人點承受得起就得嘅？又係喎，信我啦，俾多次機會我。點啊？嗱，首先咧，然後咧我就入佢房裏頭，就係咁啦。依家行事。晶哥啊，你去邊啊？我去非禮地表姨。哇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請問劉晶喺度嘛？你啊？我翻屋企啦。唔使客氣，翻屋企咩？你係邊個？你做咩？我又唔係星星王，你使乜怕咧？你使乜咁驚啫？我又唔係星星王，使乜怕啫？我就係你嘅救命恩人。救命恩人。係，你頭先話你俾隻星星咁隻衰嘢又想試我。你唔使驚啦。過嚟啊！得閒過嚟啊嚇，我大聲嗌㗎。你嗌，你嗌都冇人會理你噶啦，就範啦。喂，你想點啊你？行開！乖乖地啦！好過癮啊！唔係你真係嘛？喂，有錢。你好啦嘛你。衰仔你牛啊！阿牛叫你停啊牛！阿牛，你叫佢停啊！你哋喺度做咩啊？你見唔到咩？你都唔係人嚟㗎。我不嬲都唔係人嚟嘅，你家下至知咩？喂，問咗入去嗰間萬花，好似唔同款咁嘅。晶哥，烏煙瘴係啊，唔記得話你聽你女朋友嚟咗添。之後咧，你就空性大發，阿敏，阿敏啊！喂，姑姐，你有冇蝕底俾佢啊？衰仔你俾佢睇龍虎豹咧。公主，我哋跟到劉晶，佢同一個僆仔一個老女人一齊住，後生嗰個唔使理佢。嗰晚同我哋攆嗰個應該係老嗰個女人，你哋即刻去查佢個底。係。應該點同佢解釋好咧？邊個？嚇！你警官小姐，我沖緊涼喎。點解？因為我污糟。點解？我頭先行過田基，見到有個五毫子，到我執起佢嘅時候，先發覺係嚿屎，所以整污糟咗嘅。點解？你唔好再問啦。我承認我係有少少貪心，但係呢啲都係人之常情嘅。我唔係問你呢啲，我係問
點解要避開我？講啊！哇，奸夫淫婦，衰仔話俾你聽又唔信，等我捉嚟睇得。影君，我第一晚見到你嘅時候，之所以會咁樣，完全係因為我以為你係第二個人，其實係誤會嚟嘅啫。天后，去邊啲衰仔？我唔理你嗰晚有啲咩誤會，我淨係知道嗰晚你攬住嗰個係我。雖則係，我份人好有原則嘅。其實中意你嗰個係你表哥，你知唔知啫？我表哥唔會嘅，係你嘅藉口嚟嘅啫。如果因為係我表哥嘅話，我而家即刻去同佢講清楚。喂，唔好住啊！你而家同佢講，即係想我死啫。你唔會死嘅，我知道我應該點樣做嘅啦。哇！搖到我死眼喎！點解？嗱聲出埋去掹啊！咪陣間唔知影相，撞個基佬入嚟揞我罩佢。唔好硬，唔好硬！你話呢個嘢點算先？到咗呢個地步，你中意點就點。我都估到你會咁講噶啦！你真係我生死之交，俾我揸翻主意。啊？咩話？表妹再同我講，佢中意咗隔離村個男仔。佢有冇話俾你聽係邊個？冇。不過唔緊要，只要你肯同我一齊跟蹤嘅話，好快揾到噶啦。我呢下絕對唔係問題啊！其實啊，我初飲到係你啊，不過表話唔係，咁我思前想後，諗前諗後，都諗唔係啦。梗係啦，你真係自誇咧。我出去先啊！你因住俾人叫長腳啊！有冇聽錯啊？表妹都唔係咁嘅人。佢唔會啫，嗰個騎師仔會啊嘛。此地不宜久留，早走早着。劉師傅，你去邊啊？係，我打攪咗你咁耐，我都應該走噶啦。自己人使乜客氣啊？唔係，我約咗朋友喺村口度接我。唔得，你走咗邊個同我捉奸夫啊？牛，得饒人處且饒人，你放過佢吧。唔得，我捉到佢喺實將下面切咗嚟餵狗。唔好，你萬不能咁做啊！咁點啊？罰佢抄自己嘅名100次都夠佢受噶啦。哇，咁毒啊！攞佢命噶啦！喂，我有啲攞俾你睇。入嚟啊！我發現咗表妹一個秘密。咩秘密？佢有寫日記嘅習慣。日記？就係呢本啦。你睇過？我諗住同你一齊睇啊嘛。你咁樣睇人日記，似乎唔係好道德噶喎。而家唔係你心上俾人叫，你梗可以扮道德啦。我使乜扮道德啊？呢一個晚上，我終於找到我心愛的人。其實我一早想同你解釋，咁樣寫得太嘔心啦。佢咁寫？唔係，係我講嘅。咁樣寫仲唔嘔心？你話解釋咩話？我冇講嘢。咁邊個講啊？總之唔係我。他那雪白的牙齒，明亮照人，大大的嘴巴像呼喚你親他一下。他圓大的眼睛像跟你說話，但當他收細的時候，會發出淡淡的愛意，讓他能把眼弄到一大一細。這信號就是要你跟他做愛。你做咩啊？擦眼。還有他那把凌亂的頭髮，就如春風一到之後的亂草，多麼的迷人哦！我希望他知道我的心意。上帝，我已被他那5尺7寸高的身形吸引了。他的名字就是劉。你唔使講啦，嗰個人其實係我。在我心底裏的秘密不能與人分享。你話咩話？就係你？
我係話嗰個人其實係我同你都唔熟悉嘅極度神秘嘅人物。嗯，冇錯。點解你頭頂咁多白米嘅？啲頭皮嚟啫。咁中間係瘦肉咧？隻瘦肉梗係我嚟食嘅啦。你問得咁奇怪嘅？啊，太有哲理啦！佢做咩要趌高腳嚟同我講嘢？係咩？啊，咁嘅。每日呢個時候我都會練芭蕾舞，你出去先。哇，劉師妹真係博學。我搞邊科咧？我究竟喺度搞邊科咧？星哥，你去邊度啊？冇，我想揾你表哥啫嘛。表哥喺我房度，話要見你，同你講清楚喎。大佬，仲去邊啊？阿牛，你表哥咧？我同我表哥講咗啦，不過冇提你名喎。咁你放心啦。我而家不知幾擔心。你表哥其實好中意你嘅，點解你唔肯接受佢？你唔好亂咁講嘢啦。我表哥不嬲都當我細妹咁嘅咋，點會愛我？唔係你，佢真係好中意你嘅。佢同我講過不下數百次噶啦。你講大話，你想甩身啫嘛，係咪？唉，夠啦！我嗰晚攬住你，其實係我一時衝動，係我錯。我琴晚同你解釋得好清楚噶啦。我中意嘅人其實係阿敏啊，係阿敏啊。中意你嗰個係你表哥啊，你表哥。我講嘅全部都係真話，我求下你相信我啦，好唔好？表妹，我入唔入得嚟啊？等你埋先。喂，呢度點得啫？你入邊啦。得未啊？表哥，我入唔入得嚟啊？入得。表哥啊，有咩事啊？表妹啊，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有嘢咪講咯。你咁緊張做咩啊？冇嘢。邊個喺個櫃裏邊啊？冇人啊。行開啊，行開啊！冇啊！表哥，我都話冇人噶啦，你睇你幾論盡啦！表哥，你坐低等我幫你整啊，呢度有張凳啊吓。表妹，表妹，你喺邊啊？我喺度啊！你喺嗰邊做咩啊？我搵緊嘢啊！表哥，你定啲嚟啊吓！我就嚟搵到噶啦，你坐定啲先啊吓！你唔好走啊，表妹！我而家先有勇氣同你講，可能我睇唔到你，就好似我晚晚發夢見到你咁。表哥啊，你晚晚發夢，咁你夢見啲乜嘢啊？我夢見你同我就好似細個一樣，一齊翻學，一齊玩，一齊食飯。但係琴晚你話俾我聽，你中意咗第二個男仔，我就知道呢個夢要開始醒啦。我就好嬲自己，點解唔講俾你聽，淨係話俾劉師傅聽，我中意你。表妹，我知道中意一個人係最緊要令佢開心嘅。如果你揾到一個人可以令你開心嘅，我都會戥你開心啊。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啫？如果你早啲同我講嘅，就唔會發生琴日嗰件事啦。表妹，你真係應承嫁俾我啊？阿牛，出去！你兩個搞乜鬼啊？姑姐，佢終於應承嫁俾我啦！吓？佢肯嫁你？係啊，快啲話俾姑姐你肯嫁俾我啦！吓？阿牛，佢點會肯嫁你噶？睬，你兩個點結得婚嘅啫？唔會噶，姑姐，唔會噶。彩，你知道點解以前啲女仔我睇極都睇唔上眼啦？因為我唔係需要啲平平無奇嘅女子，我係需要佢，佢即係我嘅至愛。姑姐，你唔好阻止，
你唔好再呢個嫁俾我啦！哎呀，你娶佢，我哋牛家就絕後噶啦，該會咋？唔會噶，姑姐，我一定會同佢好努力咁生好多牛仔，好多牛仔，好多牛仔。你話俾姑姐聽，你會同我生好多牛仔啦，吓？咩事？表姨暈咗。哇！點解你喺嗰邊撲翻嚟嘅？佢暈咗啊！表姨暈咗吓？表姨，姑姐，表姨啊，你唔中意表哥結婚咩？唉，你哋中意點就點啦，真係。不過兩個後生仔啊，真係認真要小心啊！電視機都有賣咩三角嘜，一經接觸就足以死亡啊！真係菜。姑姐，我點會出嚟搞三搞四啊？我會好錫表妹噶啦。你都未娶劉師傅過門，你又錫婉君？我娶劉師傅過門，佢男人嚟嘅喎，我點會娶佢過門啊？你咪啱啱同佢求婚嚟咩？梗係唔係啦，佢啱我都唔制啦。係啊，姑姐，你唔係眼花睇錯係嘛？我同表妹求婚啊，佢應承咗嫁俾我啊！吓？係啊，真係嘅？係啊，表姨。哦，哎呀，咁要去還神啊！哎呀，姑姐，我要去還神啊！我要唔使你休息啦，我啲嘢留翻我做，我做得啦，你休息，我做啊。前輩，咁你自己唞下咯。劉師傅啊，請你留步。嚟，劉師傅啊，我有啲嘢想問你。係咩咧？嗰晚你同阿婉君喺一齊啊，係咪我睇錯咗咧？其實牛皮呢個人心地好好嘅，加上佢而家又咁開心，所以我哋唔應該將呢個秘密話俾佢聽。請放心，由而家開始，所有發生過嘅嘢我都會唔記得晒。請。點解你唔食啊？你塊餅好壓。係。你係我遇到咁多人當中咧最坦白一個，好嘢。過獎，我知你就係嗰晚救我嗰個黑衣人，係咪？你唔教我功夫唔緊要，但係點解你唔將你嘅功夫傳授俾阿牛咧？唉，我哋牛家咧歷代都係武林中人挑戰嘅對象。阿牛個老豆咧就係咁成日受傷啦，今日咧就要對付武當，聽日咧要對付空洞，咁啊卒之係俾人凍死咗啦。我唔想阿牛咧好似佢老豆咁早死。咁咪咁啦。兩個人啊！係我朋友嚟嘅。你死仆街啊！又去村口等我，嚟到人影都冇隻，唔加餐啊！正仆街仔嚟嘅，咁多人死唔見佢死，瀟灑都開花。我挑你！哇！唔好啊！嗱呢個咧，小姐，坐啊！請坐。小生姓朱明春，又名瀟灑，係臥龍先生諸葛孔明嘅後人。小姐貴姓芳名？你打出肚前拍冷親啊！多謝關心。咩料？我好。你隻腳抽筋啊！亂咁踢。自從嗰晚喺後巷見過前輩之後，我日日都掛住前輩。睇嚟佢似乎認得你。咁仲好啊！唔好俾佢知我受咗傷啊！唔打唔相識，原來前輩就係廣東南海一代拳王牛峰嘅後人牛牡丹。前輩你好。問候你阿媽好。有咩事快啲講。好，快人快語，今日嘅戰題指住劉正，我希望前輩你唔好插手。你今朝冇刷牙，喺我屋企噏臭口。佢一日喺牛家都係我嘅人客，你喐佢一條毛咧，即係同我作對。如果你要喐佢都得，等佢搬出去先啦。聽講話佢要喺度住上10年8年，話係咪？我諗住住過世。一樣係咁話，我聽日都搬埋嚟。老劍婆，
就敬酒唔飲，你飲罰酒係嘛？不過我諗有人好想喺我嗰度住一世噃。表姨，阿牛，表姨，你冇拖住佢啊！你冇權同我講數，交翻劉晶出嚟。等我去。誒，前輩，你都幫咗我好多，心明。你想點都得，即刻放咗佢哋先。果然厲害，牛氏葉種。你要削佢一條毛，我打爆你個頭！你打爆我個頭，一命賠兩命。你問下個老虔婆，搏唔搏得過啊？你冇打啊！豬咩啊？問你啊，講啦。春啊，好，老虔婆，我俾次機會你，10日內喺擂台你要交條靚仔出嚟，到時希望你唔會令我失望啊！喂，企喺度，一槍射死你！你夠膽就開槍！我劉晶光明磊落，念在你家手無寸鐵，我放你一馬。再見。你做乜嘢？我已經頭先打親你個頭，我冇打親個頭。咁都唔好冷親啊嘛。心唔心俾睇啊？佢得一粒陣，佢唔敢亂嚟嘅。放長雙眼，睇下劉晶點樣死啦！表哥，你驚唔驚啊？我開頭好驚嘅，不過而家唔驚啦。點解？開頭我驚係驚你唔中意我，而家你都答應嫁俾我啦，我乜都唔驚啊！真嘅？睇嚟呢次佢要焗你打噃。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牛皮佢哋啫。今朝收到呢封信啦，佢哋話只要你肯上擂台，佢哋就即刻放牛皮。今次真係打又死，唔打又死，咪啦，都係報警穩陣啲啦。跳，千祈唔好添啊！人哋帶得牛皮去會場，梗係預咗你報黃氣噶啦嘛，到時殺人滅口啊！我都係咁諗。馬丹，我哋真係心靈相通啊！而家唯一嘅辦法就係兵分兩路，一邊救人，一邊拖延時間。拖延時間，我而家右手廢咗，仲邊有得拖？以你嘅武功梗係唔得啦，不過以我哋牛家嘅絕世武功就唔同啦。前輩嘅意思即係你代我出去片？跳，即係收你做徒弟啊！戇誇誇，馬丹，我哋又一次心靈相通。真嘅，前輩。嘿，你有佢一半咁醒就好啦。佢開始讚美我啦，佢發效啦。聽日開始我教你武功啊！多謝師傅。出嚟，幾多點啊？咁夜仲去瞓？而家係11點25分30秒。Good night。神邊。
你生平學過啲咩絕招啊？即管使晒出嚟咯。好啊好啊，牛皮你翻嚟啦。衰仔！哇！呢啲就係你嘅絕招啊！俾啲心機跟我學拳啊！唉，得過一個星期喎，人哋點聰明啊，都學唔晒牛家拳啦。就算學到啊，都好似我咁同佢打個平手咋，好韌腳啦，恨晒啲財去。所以而家咧，我要教你失傳咗好耐嘅牛家拳，叫電角神拳。失傳咗點練啊？係，我搵個腦諗下，咪得而復失咯。但係同呢嚿嘢有咩拉楞咁咧？呢嚿係儲電機，我希望可以將啲電咧儲入你隻手裏邊。得嘅咩？你聽我講埋先啦，煩到死真係。電角神拳呢，係我阿爸話俾我聽嘅。我哋牛氏家族咧，祖祖嘅奇人喺明朝嘅末代，佢咧叫做牛峰，係我哋祖先嚟嘅，係個愛武成狂嘅武痴。佢每一日咧起碼要練10個鐘頭嘅拳嘅噃。最特別咧就係3更半夜佢先開始練。呢個奇蹟咧就發生喺一個風雨交加嘅夜晚。嗰2個時辰咧，都冇咩特別嘅事發生。不過後來雷電交加，佢嘅心情開始煩躁，陽光不停咁閃，佢嘅速度咧越嚟越快，雷聲越響，佢嘅拳風就越響。到後來咧，佢嘅拳風直情想將周圍嘅聲音都蓋過。橫風橫雨中，佢繼續練拳，風越勁，雨越大咧，佢嘅情緒就越激動，佢直情好似黐咗線一樣，冇辦法停到落嚟喎。佢越練咧，拳風越勁，卒之好似癲狗一樣咁，撲向雷電。吓，咁啊釘咗啦！唉，真可惜。錯。我哋牛峰仙人咧有特異功能嘅，佢不但冇釘啊，佢仲將啲電儲起咗，發明咗電角神拳。呢種拳嘅威力咧無堅不摧，因為你嘅右手本來有特異功能，所以呢種奇蹟好可能會發生喺你身上。我成功啦！天下無敵，電角神拳。牛精，點解你要咄咄逼人？你呢個武林敗類，我今日就要為民除害。好，咁你就接招啦！我猜，我再猜，我再猜，唔該。領教我絕招。你係何方神聖啊？我係武當飛鳳，你敢膽打我官人？開劍！姑娘，你脈搏好急，似乎心火盛咗啲噃。你腎虧啊真！又嚟啲咁嘅嘢。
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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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華山猛男刀，我咁中意你，你居然為咗個胡鬚佬而傷害到我手足，我今日就要同你搏命。冷招！輕功，哎呀，發白日夢，又喺度諗放飛劍啊！你方我唔知咩？咁既然你自己知道個方法，點解你唔練呢？我哋牛市有幾個掌門人啊，俾個雷劈鬼瓜咗，我仲敢練咩？嗱，咁你揾我嚟教飛啊？所以咪唔揾雷士你，揾架機士你咯。呢家嘢靠唔靠得住啊？插你手入去咪知咯。插咩啊？睇下咪算啦。唉，信我啦。我揾隻曱甴試下先。冇事噶啦，插你手入去啦。我好驚啊！唔使驚啦。我個心好怯啊！唔使怯啦。唔好啦，唔好。你驚佢定驚我？咁你得人驚啲啊！哎呀，係咪冇事啊？我冇事喎。係點先？喂，你快啲打我兩拳，你試下先。我中電啊，仲要打，哎呀唔得，好遠啊！點解你亂嚟嚟咁噶？冇料到嘅。話咗噶啦。啊，我明啦。呢架機嘅電力唔夠啊，我要換多啲電池先得。都仲係未夠。喂，有冇打眼雞啊？冇啊，冇啊。你做咩啫？阻住晒。晒啊嘛！喂，點賣？10蚊6個。咩話？10蚊6個。你尋日買開10蚊8個噶噃。呢隻啊，呢隻10蚊8個。呢隻啊，呢隻10蚊7個啦。唔得啊！你喺度攞少個咪得啦。我哋冚價令啊，佢話賣幾多個，你賣幾多個俾佢，你賣唔賣啊？馬丹河，你咁串啊，打你冚家鏟啊！喐你啊！喂喂喂喂喂！好，試過嚟。啊，多啲係勁啲喎。好嚟。係咪方法練錯咗？點都好啦，但我真係唔想再電，因為我隻右手咧已經開始電到有少少痹。喂，我一定要等你俾雷劈下我先心息。有乜計令佢行雷咧？馬太，你究竟幾多歲啊？你冚家拎，嚇死我，嚇死！受扣。
阿叔，你捉魚啊？係啊，你揸住嗰兩支咩嚟噶？電魚用噶咯。電魚？喂，師傅，我諗過噶啦，你日日搵電我都唔係辦法嘅，不如嗱一聲教我牛家拳嘅絕招，等我對付橫刀仲實際啲。你盲噶？唔係啊，要些少散光咁解。哦，呢頭髮遮住隻眼，唔怪得啦。青春真可愛，青春真可愛。呢幾招好奧妙，就係牛家拳嘅絕招啦，係咪？嘿，仆街啦！細路，你冇事啊？你做乜㧬我落水喎？真係抵你死！嘿，真係唔盡力。仆街啊！做咩隻手有電㗎？唔通唔發電嘅？冇理由啦，咁就係縮咗。喂，星仔，快啲上嚟！哇，阿叔你當自己係魚啊？上嚟！嚟緊咯！嚟，上嚟！你快啲用呢隻手打我一錘！算啦，我都唔係咁小氣嘅人。你噏乜嘢啊？你快啲用呢隻手打我一錘！好玩咩？好拗！打邊度啊？是但啦。哦。天馬流星拳。馬丹，你做咩事？喂，你點解搞成咁噶？林家產喐我條女。喂，佢有電㗎！你做咩喐佢？啊！喂，唔好掂佢啊！點解你冇事嘅？我冇事，點解你搞到一頭煙咁咧？喂，你再攞隻手擺落河邊浸浸佢。又浸？梗係快啲去啦！哦。咦，你今日好靚啊！係。我頭先個頭唔係咁嘅，我頭先個好靚㗎，我咩假裝嚟嘅，點解？喂，而家成個勞力士咁都唔錯啊！啊，師傅，浸完啦咁。得啦。點啊？好，咁你再用力咧，整多錘添。哦。問我，佢知道。師傅，你睇到嘛？點解今次就得咧？喂，我正想問你。我知啦，我哋漏咗個好重要嘅步驟。當年牛風仙人咧係因為喺雨中俾雷劈親，所以個身先可以儲到電嘅。所以你都一定要濕咗身先儲到電。電國神拳先發揮到作用，咁我咪唔怕橫刀啦！好開心啊！喂，你唔好開心住啊！嗱，而家已經冇晒電啦，所以你嘅儲電功能係好短啫。哎呀！佢黑水又幾靚仔喎又。係，不過稍為窿咗少少。吓？窿咗少少。全港矚目，萬眾翹手嘅拳賽即將開始，有請日本良宜新幫派。點解橫刀先生以日本名義因為私人名義出賽嘅咧？聽講劉星同閣下有殺弟之仇，唔知橫刀先生可唔可以證實咧？我開咗口就肯定煙消雲散。你咁肯定贏劉晶，但係上次劉晶都喺劣勢時將你細佬打低嘅喎。等我幫你細佬影翻張相先啦。哎呀！邊個再侵犯我細佬，下場就自己負責。哇！未正式比賽，嗰個鄭橫刀已經充滿火藥味啦！大家可想而知，一隻嘅比賽咧，一定會好精彩嘅。李評判啊，你認為點啊？我覺得一陣間一定係好緊張㗎。再請香港新精武門劉晶。
住啊！每差節電只可以維持分零鐘㗎咋。嗱，你定啲啊吓！冇，最緊要咧就係快手。你要記住，你係得1分鐘時間啫，你要喺1分鐘之內打低佢。1分鐘之後你唔掂噶啦，醒你啲。執衫啊！請雙方選手上台。我嬲住咧，唔係俾人睇晒啊！挑戰者鄭橫刀，迎戰者劉晶。講多次賽例啊！喺比賽中咧，每回合係打3分鐘，回合次數咧就係不限嘅，招式咧亦都係不限嘅。其中一方被打到咧，咁公證人即係我咧就會數10下。如果被打到瞓低嗰個俾公證人啊，即係我啦嚇，數咗10下，佢仲唔識起身嘅咧，咁就算輸咯。如果起得翻身咧，就可以繼續打。你隻手就夠鐘啦！講到跑咩？連公證人都要話佢啊，唔使俾我嘅，打殺！知一方打死。過咗1分鐘添。咪住！你有咩唔明嘅，我可以盡快講你聽。有冇觸電感覺？哎呀，你想電我啊？打完先啦，開始。哇！喂，做咩啫？打啦！唔好避啦！你行開嘢！我數佢1、2、3、4、5。你真係冇眼睇。我拗個靚頭啦，咩奧美假啊嘛，唔係變咗勞力士噶啦，係咯。哎呀，冇事啊嘛，唔好數咁快喎。冇啦，你翻上嚟咪我數你噶，數都冇人俾你數啊，真係。喂，你行開啊！劉晶，企喺度啊？咩啊？你翻上嚟啦！如果唔係你啊，縮頭烏龜。咩啊？上啊！講咩話？紮定馬等我縮頭烏龜。咁樣冇用，我記住你講過呢句説話，我話你聽嚇。咩啊？你上過去啊！上去啊！數佢，快啲數佢啊！你等我嚟。哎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贏咗！咩嚟啊？我數。我唔中意打佢，啱夠鐘。
咧係咪咧？都話得1分鐘啊，個正衰仔嚟嘅，你攞埋桶水啊！做咩唔掂佢啫？我公正講分幾鐘啦，掂到炮咩？嗱，晶仔，你要快啲打低佢噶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俾佢摸清你路數噶啦。急叉！搞咩？搞掂。再警告你兩個啊！一定要服從裁判嘅命令，唔好似上個月咁樣啊！喂，大佬，你又噏？我會射住你，唔好心急嘛！同醫生講啊，啱啊！攞你命！幫你數佢，好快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仲嚟？睇咩啊？我頂你，我頂爆你啊！好噶啦喂，數又唔好鏟爛頭，數佢。係冇拉住我哋。心急啦，我數嚟㗎。咩啊？你數啊？你數得佢唔數得我啊？即管數。1、2，隻縮頭烏龜。3，你就係咯。4、5、6、7、收聲！一陣先冇心急。死，又冇電添。8、9。好，我上嚟再打過。快啲啦！嚟啦！開始！你過嚟啊！更加過嚟！你過嚟，我打到你趴喺度，即刻就過嚟喐你。哎呀，腳趾公抽筋呢？我唔行得就行得，過嚟打你又唔加力。哎呀，我腳趾尾嚿抽筋咯，我唔行得咋，我行得，打到你黐筋啊！嚟啊！你試下嚟啊！試下嚟啊！嚟！細佬，唔緊要，我幫你。唔係啊！你埋嚟啊！你埋嚟先啦！你夠膽行前半步啊，我就嚼噶。咩唔敢啊？咁再電過法嚟啊！唔係啦，拖下時間先，唔係俾佢電多喎。個頭已經夠醜樣噶啦，成個老夫子裏邊啲臭飛咁。邊個整嘅？呢神係嘛？呢神，中環蘭桂坊呢神啊！啊呀，一睇就知啦，剪到成個粉腸咁。挑，你嗰個好好啊！邊個同你整噶？尖東 Roger 咯，你唔識咩？Roger 我識。係啦，我哋呢梗係揾啲最 top 噶嘛，又唔係俾唔俾錢。你睇下髮腳飄到起晒層次嘅，你估嘢少啊？你啲頭髮長到篤晒眼，你唔辛苦嘅咩？又會咁嘅？係咯，搞邊科啊？先講到興起，唔記得頂你添。算你好彩，下一個回合我唔打謝你啦。呢一謝，哇，咁都俾我過到骨喎！呢次係你好彩啫，你冇咁開心住啊！館主啊，你哋會咁好傾嘅？整下咧，你又俾佢識出條路數噶啦。快啲走啊！咪住！我要同你換口水。你話換就換噶啦，嗱，換你及下。劉師傅，你咪係我偶像啊！阿牛，咁點啊？換俾佢啊！唔得，換俾佢咁我點啊？咁都睇住佢死咯。咁啊，唔得，你喺緊要打噶嘛，咁點啊？但係佢哋有人質喺手啊嘛。好啊。誒，都係唔得，我唔可以睇住你送死。咁啊，留定喺佢哋手就冇人發㗎。我都係唔得。你仲猶豫？換唔換得？唔得啊！咁我點同佢打？你趁佢電到暈陀陀，下下打佢要害，可能仲有機會。唔使俾面我。我嚴重警告，擂台上不准食煙飲酒傾偈。開始，今次咁快嘅，我唔想嘥時間嘛，冰佢啦。
陰公啦快啲嗌停啦！比賽暫停，比賽暫停。你同啲五馬分屍。你有第二功能㗎嘛？哇，好嘢啊！打佢，打佢！超人。你冇事啊？咁啊好啦。